你好啊，我係 Jackie 林小姐啊。而家去到天聯睇一個2層高嘅別墅，入咗閘呢個位置咧就係前花園嚟嘅。前花園呢度咧側邊有個樓梯咧係落到自己嗰個地庫車位嘅。呢個地庫車位咧就有2個入契車位嘅，泊到2部車，打橫都可以泊到1部噶，前後最少就泊到3部車嘅。大門入到去呢個單位咧，你先見到咧就係飯廳嚟嘅。佢下飯廳係錯層式設計嘅，先到飯廳先。呢個單位嘅建築面積係3560尺，實用面積咧係2004尺嘅。呢個啡色門入到去就係廚房。廚房係原裝設計嘅，爐具設備齊全。天聯1期同2期咧有各自嘅會所嘅。2期嘅會所咧係比較大啲，仲有室內嘅泳池嘅。1期都可以用到2期嘅會所嘅。廚房咧仲有1排嘅落地玻璃窗，可以出到前花園嘅，採光度非常之高嘅。呢度再入去咧就係工人房，仲有一個洗手間㗎。而家出返去睇埋個客廳，喺個客廳側邊咧就有個洗手間。咁天聯咧就共有330個單位嘅，就分1期同2期。天聯咧就係俾個古洞南路分隔咗1期同2期嘅。1期嘅數目咧就有132個單位，而2期咧就有198個單位嘅。佢入伙年期咧就係2009年嘅。呢個花園咧前後加埋個尺數咧係1429尺。嗱，你見到呢個圍牆咧，出邊就係新前公路嚟㗎。由呢條樓梯上到去2樓，就有3個睡房嘅，其中有2個係套房嚟嘅。左手邊呢度咧就有個洗手間，呢個唔係套房嚟㗎，佢望返佢自己係後花園嘅。而呢個睡房咧同隔離嗰個平排望嘅景觀一樣嘅，呢個就係套房。由呢條走廊直行咧，就有個偏廳喺左手邊嘅。嗱，佢做返書房啦喺度。呢個單位咧並未有太大嘅改動㗎。主人房就喺呢邊，佢望返去前花園嘅。嗱，呢個窗簾出邊咧就係一個露台嚟㗎。佢又做咗個衣帽間。
望翻嘅景觀咧就睇住屋苑嘅瑞士花園嘅，所以佢睡房就擺咗喺呢邊啦。因為望翻出去咧就望到個公園嘛，就係你出閘行出去行人路嗰邊嘅方向嚟嘅。呢個大浴室咧就有浴缸企缸，仲有個雙洗手盆嘅。成個單位嘅室內咧就差唔多睇晒㗎啦。嗱，由呢條樓梯行上去咧就係呢個單位嘅天台嚟嘅。喺呢度一出去咧就係前花園嗰邊嘅方向。後邊嗰邊嘅天台咧就係向住自己嘅後花園嗰邊嘅方向啦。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可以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㗎。好多謝你睇我個視頻啊！拜拜。希望你為呢條片點個讚、分享及訂閱我個頻道，多謝晒，拜拜。